哋就製作呢個五色珠嘅吊飾啦。咁首先咧就攞住條繩先，係啦。咁咧呢條繩咧，我哋就需要咧將呢啲嘅鬚鬚啦，係啦，就將佢擺到去繩嘅最尾呢個位置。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其中一頭咧就穿入去個窿度先。好啦，好，咁穿咗過去之後咧，就將兩條繩咧就對齊啦。係啦，咁就去到最盡頭咁樣啦。係啦，咁就如果驚佢鬆嘅，咁我哋就打一個結啦。係啦，咁留意咧，打完結之後咧，盡量咧就條繩嘅兩邊咧都係平衡翻啲，就唔好話個長短爭得太遠啦。好，咁跟住我哋就將個十字架穿入去啦。係啦，咁我哋咧就呢個係難少少，因為咧個窿比較細啲。係啦，咁大家自己小心啲啦，因為我哋需要兩條繩都穿入去。咁我會大家都見到其實話太難都唔係嘅，係啦，咁就出咗嚟㗎啦。OK， 如果唔得嘅就穿完一條咧，就再穿另一條咁樣啦。咁將佢褪到去繩嘅最後，咁然後我哋咧就穿五色珠。五色珠嘅最尾嗰粒係啦，就會係黃色，所以我哋穿先嘅。咁黃色嘅意思咧就係代表住咧上帝應許我哋將來咧得到榮耀嘅冠冕啦。咁好似黃金咁寶貴啦，係咪？係啦，咁跟住咧。就會係白色啦，白色咧係代表住主耶穌嘅寶血洗淨我哋嘅罪，令到我哋變得乾淨啦。咁就係白色啦。咁白色之前就會係紅色嘅，咁紅色咧就係象徵住主耶穌嘅寶血啦。咁就好似紅色嘅血咁樣咧，就去洗淨我哋嘅罪啦。咁紅色前面咧就會係黑色嘅，咁黑色咧就係代表住咧我哋人啦，每一個人咧都係犯咗好多唔同嘅罪啦，大大細細唔同嘅罪，就係滿身罪污咁樣啦。咁至於綠色咧，就係成個五色珠福音嘅開頭啦，就係講緊咧起初神創造天地萬物，咁當然包括我哋人類啦。咁創造咧，我哋就用綠色去代表住，好似大自然一樣咁樣。OK， 好啦，咁穿好咗五隻色嘅珠之後咧，我哋就稍微打個結咧去固定佢啦。好啦，如果你唔放心咧，就打兩個都得嘅。係啦，咁嗰條繩咧就冇咁易鬆開啦。好，咁最後咧，我哋就將呢個吊飾啦，就固定喺呢一個嘅電話繩上面。咁我哋就其中一邊穿過去嗰個圈圈。咁如果想個結打得簡單又實啲咧，就可以兩條一齊整一個圈，係啦，然後穿條繩過去。如果短得滯唔得嘅，咁我哋就咁咧。連續打兩個結都會係比較實嘅，咁我哋試下打兩個結先。好，咁呢個五色珠串咧就完成咗啦，就係咁樣啦。